好，各位老友記，樓市韭菜想終結大翻身，呢個就係你終極嘅復仇劇本啦。143平嘅洋房加送一個20方嘅閣樓，呢啲咪就叫做買樓贈送空間外掛咯。6米嘅挑高大廳，勁過5星級酒店啊！錯，係可以吊威亞拍熱問五。樓下扮作上流社會，樓上改造成為網紅直播基地。威士忌酒窖，抑或係空中搏擊館打沙包，到人均選擇啊！呢個單位嘅裝修仲癲過勞斯萊斯，新風系統仲勁過天然嘅氧吧，而隔音玻璃咧仲厚過防彈衣，安靜到可以偷聽到隔離包租伙數銀紙嘅摩斯密碼。好，全新嘅裝修咧未住過人㗎，瓷磚啦仲乾淨過 ICU 嘅手術室。而我哋嘅牆身咧，仲乾淨過 TVB 花旦嘅大髀啊！業主呢次大放血，全新嘅裝修預計要燒80個，而家咪等於白送咯。OK， 中意嘅朋友點擊關注。等陣，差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呢個單位係可以先試住再購買㗎。OK， 感興趣嘅朋友點擊關注，後來私信我啦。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